大家好啦，咁今日我係美欣啦。今日我咧就會再次拍片啦，咁我就會拍 Minecraft 嘅。我哋先新開一個地圖啦。咁我個名咧就叫做美欣世界，美欣的世界，的美欣打錯字，寫錯字，美欣的世界。其實我係用緊小紅帽嘅公仔。我咁就開生存啦。我起碼會拍到14分鐘之後啦，係咯。好，恭喜我去咗一個好大嘅世界，我好開心。今日我係用小紅帽嘅角色嘅。咁我阿妹咧其實係可以唔用小紅帽嘅角色。我覺得真係好細聲咯，啱啱。所以我而家要大聲啲。咁樣夠唔夠大聲？我覺得唔錯，好就咁樣啦。雖然係唔溫柔，唔緊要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冇村民啊？其實我覺得好無聊㗎，因為斬樹嗰陣時係唔講嘢，仲要係，總之我就覺得好無聊咯，唔知道咯，我就覺得好無聊。其實我係學咗我班上嗰啲同學，即係代表係新嚟嘅插班生吳敏如啦。吳敏如佢之前講嘢講到係好唔準嘅，所以而家都可以學佢講好唔準嘅普通話，特別係嗰個即係。唔緊要成日講咁樣嘅，而且佢講敏如，佢會講允如咁樣嘅。佢成日講唔係啊，佢會講唔係啊，搞到而家黃絲啊佢哋成日真係要同佢玩，都唔知道唔允如有咩好。咁其實我拍片嗰陣時會盡量揾啲話題嚟傾下啦，係咯，因為我會覺得好無聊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我就會覺得超級無聊嘅。好，其實啱啱嗰個係我阿爸啦，咁大家唔好在意啦，唔該晒啦，請你哋唔好在意啦，好冇？好冇？好冇？啊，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斬樹。其實上次我拍得好成功，但唔小心自己又 delete 咗喎。好啦，其實我哋已經拍到3分幾㗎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瘋狂的。好，換晒啦，我哋就。我哋而家咧就嚟揾下羊啦，羊仔。其實我阿妹咧好 cute 嘅，佢好中意講仔咁樣嘅。我終於揾到羊仔啦，仔，唔係仔啊！你唔可以跌落龍岩嘅，放心，我打你會輕啲，但係我冇話唔打喎。中頭嗰啲。見到羊啊！羊。Oh my god！ 羊。我要揾你啊！嗰隻羊都咁無聊，嗰隻羊都咁難，嗰隻羊都咁難。其實呢條片係公開嘅，羊，我終於上到你度，希望唔會跌落去。其實我唔係誠心咒我自己，其實我真係希望唔好跌落去，真係希望。好多羊啊！
嗰度仲有隻，哇，啡色嘅小羊羊，嗰度有個 auntie， 因為呢隻羊係跟住呢隻媽媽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揾到3個羊毛啦。我而家都對呢個係，我覺得係冇用噶啦。咁嗰度有煤炭，好啦，咁我哋去畫一畫啦。等陣會落翻去嘅。我覺得落下邊係大啲嘅咯，係咯。咁我哋而家其實我唔可以咁無聊噶，我乜都唔講，我反而會覺得自己好無聊。唔止無聊，係覺得真係好點講呢？真係好唔想合，好想打人嘅呢種感覺嘅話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有呢種感覺，可能係因為太無聊啦，無聊，超級無聊。Oh my god！ 唔該你。咁我哋睇翻佢啦。又撳錯晒啦。擺一個，好啦，就咁樣。先擺一個合成台。好咗，好啦。我哋再合咩咧？合咩？合呢個，仲有呢個，係啦。咁瞓覺嘅問題我哋就解決咗啦。而家就係，仲係唔知喺邊度瞓覺啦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我哋係時候都要整間屋噶啦，都畫埋啲卡先。我真仲要畫石頭噶，不過點用？我大概感應到我今日應該係唔會遇到村莊噶咯。快啲！我要快啲啊！我要加油啊！我要加油啊！其實畫咗幾？我先7個就1、2、3，呢個係攞嚟畫過嘅。1、2、3，好。1、2、唔該曬啦。1、2、3、4，就啲後備啦。因為之後我記得好似有好多材料都係用石起好嘅，起碼掛夠40啦，40應該夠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而家我刮成咁嘅範圍應該夠咗我屋企，但我覺得唔係幾好啦。其實我真係覺得啱好嘅，好，我哋再刮啊！加油！唔係贏係 OK 咗，對。